首先，我哋個人坐好，確定我哋個盤骨係正中嘅，雙手輕輕擺喺個大髀上邊，膊頭係直嘅，但係放鬆。坐直個人，我哋呢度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慢慢將條頸轉去你嘅右邊，慢慢吸氣返中間，呼氣轉去左邊，吸氣返中間，呼氣右邊，吸氣中間，呼氣左邊，吸氣返中間。我哋再做多一個，呼氣去右邊。喺右邊呢度，我哋停頓一陣間，盡量轉多少少，但係膊頭冇喐嘅，眼可以望到自己個膊頭。我哋停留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吸氣返中間，呼氣轉去左邊。係啦，我哋又係轉多少少，嘗試膊頭唔喐情況之下，望返我哋自己嘅膊頭，停留5、4、3、2、1，慢慢吸氣返中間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做埋頸嘅上下伸展啦。我哋坐返喺度正中嘅，吸氣嘅時候，下巴向上慢慢提升。我哋感覺到頸嘅前方呢度係有啲伸展。呼氣嘅時候，慢慢將個下巴收落去鎖骨，背脊唔攣嘅。再嚟，吸氣向上，呼氣慢慢收個下巴落嚟，繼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最後一個吸氣上，呼氣落，慢慢吸氣返中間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個轉膊頭嘅伸展嘅。我哋首先向後方轉，將個膊頭吸氣嘅時候向上提升，慢慢將佢轉去後邊，後邊肩胛骨收一收，打個圈翻嚟一個，再嚟向上提升，吸氣，呼氣後邊打個圈，繼續3個打圈，4個向前向上，然後向後，做埋一個，吸氣向上，呼氣打圈向後，跟住我哋做埋向後轉啦。呢次啱啱反方向啦，我哋先將個膊頭向咗後，打個圈上返嚟一個，向後打圈上嚟2個，再向後上嚟嘅時候3個，向後吸氣上，呼氣落4個，我哋做埋第5個，向後向上向前，跟住落嚟我哋會做一個貓牛式。我哋大家坐好喺呢度，拉長嘅脊椎，自然嘅呼吸，做一個吸氣先，呼氣嘅時候將盤骨推後，肚臍推後，心口推後，然後將個眼望返肚臍，個背脊係拱起咗嘅。吸氣嘅時候，將個盤骨推前，肚臍推前，心口推前，吹上天花，眼望返天花，有啲咬腰嘅感覺。再嚟咯，呼氣，推後晒，拱背，眼望肚臍。吸氣，盤骨推前之後，咬腰，眼望天花。繼續第3個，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，眼望返上天花。繼續呼氣，拱背。吸氣，咬腰。嚟多2個，呼氣，
拱背，吸氣咬腰，呼氣拱背，吸氣咬腰。咁我哋又完成咗呢個貓牛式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個獨步式。我哋雙手擺喺手踭，大約同個膊頭咁高啦。你感覺到呢個就嘅直角咁嘅。而我哋慢慢將隻手打開嘅時候咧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個手踭喺翻個膊頭嗰個水平度，手腕最好可以喺個手踭嘅上方。如果呢個背緊咧，你可能會變咗咁嘅，盡量去做。OK， 未必一定做到。我哋打開嘅人，呢個係吸氣，呼氣嘅時候，我哋合埋對手，睇下可唔可以個手臂可以黐埋嘅。然後吸氣，又再打開，呼氣合埋，吸氣打開，呼氣合，繼續吸氣打開，呼氣合埋。打開嘅時候，後邊收下你個肩胛骨，呼氣合埋。最後一個吸氣打開，3、2、1，呼氣合埋，前臂合埋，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放鬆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做40下嘅閃星星，嚟幫我哋嘅前臂同手指咧、手掌呢啲位置移下身嘅。我哋將雙手擺出嚟，一路做嘅時候咧，我哋要保持咧個手臂大約喺膊頭咁高啦，手踭係直嘅。我哋而家先握住拳頭，打開啲手指，好似粒星星咁樣，然後收翻埋佢，咁樣為止一，即係1、2咁樣。咁我哋係做40下嘅。好啦，而家大家準備好咧，坐好個人，伸直隻手，準備啦喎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用拉力帶咧嚟鍛鍊下我哋嘅手臂啦。咁有張拉力帶喺度咧，咁就要有啲阻力，即係我哋要大力少少咧，先可以做到個動作嘅。亦都可以有啲阻力咧，係幫我哋鍛鍊得啲力量會大啲嘅。第一個動作我哋會做嘅咧，就係練我哋嘅老鼠仔。OK， 點樣做咧？我哋首先將條拉力帶，嗱，你可以將條拉力帶咧兩邊係對稱，然後兩邊手捉住佢，喺中間嗰度揾兩隻腳踩住佢，咁呢兩邊係大家對稱嘅啦。而我哋將隻手咧一路去拱低，大約係膝頭哥左右一個位置啦。隨你喜歡嘅，可以就咁捉住，又或者打個裂咁樣捉住都得。OK，嗱，我哋有少少要求就咩咧？就係無論你點樣捉都好咧，呢條拉力帶喺你呢個時候，你靜止呢個時候未做嘢咧，條拉力帶咧就唔好咁樣鬆掉掉。OK，因為咁樣咧就冇咗阻力噶啦。我哋希望呢度係有少少張力喺度。OK，由於我哋呢次淨係想練我哋嘅老鼠仔比較多啲啦，咁我哋個上臂呢度咧係盡量兩邊都係貼住咗我哋嘅身體。一陣間我哋拎起隻手嘅時候咧，都繼續貼住，掌心向天。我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，點樣做咧？我哋呼氣嘅時候拉上嚟，腳踩住，慢慢放翻落去。我哋上嘅時候係控制佢嘅，落嘅時候都係控制佢嘅。我哋唔好上嚟嘅時候戳上嚟，落嘅時候彈落去，咁樣會有機會受傷嘅。嗱，如果大家大約清楚個動作，我哋開始咯噃。掌心向天，手臂貼住我哋身體，少少收腹。我哋慢慢
呼氣，雙手向上，唔好屈個手腕，慢慢落翻嚟。你個心可以數嘅嗱，如果我哋上嘅時候數2、3、4、5、6，落去嘅時候都係2、3、4、5、6，所以你嘅時間咧係要相同嘅。好啦，正式開始啦，準備呼氣1，慢慢落翻去1，呼氣2，落去2，呼氣3，慢慢落翻去3，呼上嚟4，落去4，呼5，落5，呼6，落嚟6，呼7，落翻嚟7，呼8，慢慢落嚟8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練另一個動作啦。呢個動作咧就會練我哋嘅拜拜肉啦，同埋我哋呢兩個我哋嘅三角肌嘅膊頭嘅肉嘅力嘅。嗱，我哋將條帶咧就好似兩邊分中，然後雙腳搭住，跟住我哋兩隻手咧就捉住帶嘅兩邊，掌心向前方嘅，眼望住前面，少少收腹，個人坐直。我哋個動作係點咧？我哋喺呢度好簡單，我哋呼氣嘅時候，將兩隻手向上推起，然後慢慢又落翻嚟。嗱，如果你話重得就係推唔到太多咧，攞住推少啲都得嘅，唔一定要推實晒隻手。OK，咁盡你嘅能力就得㗎啦。記住喺做嘅時候唔好咬腰，唔好將隻手腕咬咗。我哋做到幾多就做幾多。大家準備咯噃，我哋雙腳踩實張帶啦，兩手收住個帶，捉住個帶尾，眼望前方，收腹，掌心向前邊，準備呼氣向上，慢慢落翻嚟1，再嚟向上，落嚟2，三個上，落嚟3，4個上，落嚟4，5個上，落嚟5，6個上，落嚟6，7個上，落翻嚟7，8個上，落嚟8。好啦，咁呢個我哋就完成咗呢個鍛鍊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動作咧，係可以鍛鍊我哋嘅背脊嘅肌肉啦，同埋我哋肩胛骨附近嗰啲肌肉嘅靈活啲啦，同埋有翻啲肌力。咁我哋點做咧？好簡單，我哋拎住條帶啦，大約係雙手揸住兩條帶嘅中間，條帶咧要闊過你個膊頭少少嘅。我哋雙手拱上去，好似個 Y 字咁樣。嗱，我哋會分兩邊去做嘅。我哋首先將我哋嘅左手伸直，然後咧右手喺呢邊就向下咁樣拉。左手唔好喐喎，我哋就係用個右手向下拉，然後翻嚟，咁樣為之1，再向下拉，翻嚟為之2。嗱，如果你發覺我個力唔夠咧，你將條帶拱長啲啦，咁個力咧就會少啲嘅啦。你覺得唔係喎，大力喎，好似條帶冇力嘅時候，你拱短啲，咁咧你就會要做多少少力㗎啦。OK，好，準備咯喎。頭先我開始講過咧，闊個膊頭少少咧，呢個係個中間嘅數字啦。我哋伸直隻手，左手伸到直，右手兩隻手都係掌心向前嘅。OK，而家準備將個右手向下拉，翻嚟1。繼續下拉，翻嚟2，再向下拉，翻嚟3，向下拉，翻嚟4。用力嘅時候呼氣，呼氣向下拉，翻嚟5，繼續向下拉，翻嚟6，繼續，仲有兩個，翻嚟7。最後一個，
慢慢翻嚟8。嗱，我哋而家咧維持喺呢度轉手咯喎。我哋嘅右手伸直，左手向下拉，翻嚟1，呼氣下拉，翻嚟2，向下拉，翻嚟3，向下拉，翻嚟4。記住一路我哋控制佢，唔好俾佢拉翻我哋轉頭啊！下拉，翻嚟5，向下控制佢翻嚟6，向下拉，翻嚟7，向下拉，翻嚟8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咧呢個下拉嘅動作，係鍛鍊我哋背脊啦，同埋側邊肩胛骨側邊嘅肌肉嘅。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咧，就係會練下我哋少少胸肌啦，同埋我哋一啲手臂前面膊頭啲肌肉嘅。我哋將條帶有好似剛才咁啦，將條帶咧係踩住喺兩隻中間，而我哋雙手捉住帶嘅兩邊，手係伸直嘅。OK。咁我哋嘅呢個叫平舉咧，就係咁。我哋呼氣嘅時候，雙手就遞起，然後慢慢放翻低，又遞起，又放翻低，咁樣咧就為之下嘅。咁我哋亦都會做8下。咁如果大家 OK 嘅話咧，我哋將兩隻腳踩住，兩隻手捉住個條帶兩邊，手伸直，伸直嘅條帶有少張力喎，眼望前方，收住個腹。準備開始啦！呼氣向上，落翻嚟1，上落嚟2，上落3，上落4，上落5，上落6，上落7，上落8。OK，咁我哋做完咗呢個鍛鍊個胸部同埋呢兩邊嘅練習啦。